马来西亚歌手梁静茹早前被爆同圈外老公赵元同分别，呢日赵元同就喺社交平台度宣布九年婚姻已经正式结束。佢话12月2日系梁静茹同佢结束近十年婚姻嘅一日，呢一日其实并唔值得纪念。之前赵元同被爆背妻偷食，佢一直都冇正面回应，呢日佢就顺便否认，话婚姻走到尽头，双方都有责任。但佢喺呢十年嘅婚姻入面，一直都好爱静茹，好爱呢个家。好多外界睇到嘅嘢都唔系事实。喺呢个困难嘅时刻，受到咁大嘅污蔑，痛苦都唔足以形容佢嘅心情。又指离婚并唔系佢想要嘅结局啊。至于5岁嘅仔仔 Anderson 就将会由2人共同抚养。